石春小路、拱形門框，擺有各式各樣嘅陶瓷裝飾。今次嗰個嘅日系嘅主題咧，我哋以一個庭園啦，作為成個嘅設計嗰個概念，再加埋木屋作為一個嘅造型啦，同我哋以往會見到嘅日系風格最大嘅唔同就係，你會發覺啲膠嗰個嘅無論係佈置啊，或者佢嘅物件上面啊，收納咧，都會變得係好簡約嘅。玄關開始，單位嘅設計已經有鋪排，天然麻石拼小石春，營造禪風寧靜嘅意境。好似提醒屋主返到屋企就要轉換心情。好強烈嗰個嘅庭園嗰個走道嗰種感覺嘅，咁你見到地下咧有啲嘅碎石，有啲比較大嘅一啲嘅天然嘅石咧嚟到去用不規則嘅形態嚟到鋪排翻出嚟嘅，咁呢個係仿照咗庭園入邊你會見到啲嘅飛石嗰個嘅形態啦，咁再加埋我哋玄關嘅天花上面咧用咗啲木條子延伸翻去嗰個真天花上面。令到個空間感個視野咧，可以向翻上面咧，可以再擴翻大嘅。透光嘅木製屏風將客飯廳同玄關分隔，避免完全望通。單位嘅設計主題明確，好多構思靈感來自屋主一對退休嘅夫婦。全屋大範圍用上木材，但深淺嘅層次不同，有質感比較重嘅長椅、淺木條層架、深木色嘅吊線燈飾等等。同業主咧，我哋溝通完之後，發覺原來佢哋好中意去旅行啦，特別好中意去日本旅行嘅。咁佢旅行嘅時候咧，佢哋會買一啲嘅小精品啊，或者一啲嘅小擺設嘅。咁我哋亦都佢哋好欣賞日本嘅一啲嘅建築嘅文化嘅。我哋知道咗佢哋嘅喜好之後咧，我哋就以一個嘅禪風日系幫佢嚟到去做成間嗰個嘅設計。呢度大約1000尺，考慮到屋主日後有比較多時間留喺屋企用餐，空間上作出咗一啲調動。飯廳放喺比較入嘅位置，盡量靠近窗邊。我哋發覺，既然嗰個餐台嗰個嘅使用頻率係咁高，成間屋嗰個嘅景觀最開揚，或者我哋叫做最通風啊、光線最好嘅位置就係近窗嘅位置。咁如果係咁嘅時候，點解要好似好傳統咁樣將嗰個飯台貼近翻廚房嗰邊呢？客廳一幅實牆以趟門取代，實木拱形嘅裝飾係焦點所在。拱形嗰個嘅功能一望落去，其實你會想像咗一個小庭園，一個好優雅嘅一個過渡嘅嗰種感覺，令到你會覺得，我入到嚟嘅時候，可能我將會穿過另一個庭園嗰度啦。單位採用咗唔少落地窗，環境嘅濕氣比較重，設計師特別以木條並硅藻泥作為牆身嘅物料，據講有助淨化空氣同調節室內嘅濕度。趟門之後，空間用作書房。有相對別緻嘅燈飾，點綴嘅吊飾類似樹枝形狀。想要一啲私隱，可以拉上捲簾。走廊亦都可以經隱藏門進入。天花鋪上木條，除咗係呼應玄關之外，亦係淡化原有結構窄牆嘅方法。就喺天花上面咧，好似玄關咁樣啦，做翻啲木條子。咁木條子加埋喺個咁窄長嘅走廊咧，令到木條子望起上嚟咧，更加係壯觀，更加有一個嘅豐富度。咁個木條子咧都延伸埋喺最後尾個大房入邊嘅。有木色衣櫃配磨砂玻璃，
呢間係男主人嘅房，其餘嘅地方設計同佈置清雅。園林美景，垂床升高。女主人嘅房好多佈置係模仿屋主旅行嘅時候回憶而設。你會見到一個樓梯級上去，然後有一個小嘅扶手，呢個就係我模仿到庭園嗰個走道個感覺。然後喺右手邊，你會見到一個好大幅嘅園林景色嘅一個嘅 wallpaper， 經過特別嘅印製嘅。咁而且嗰個景象咧，其實有個特別嘅紀念性嘅，係佢哋喺旅行嘅時候，佢哋自己影嘅